內地置業唔使憂，灣區甄選幫得手。大家好，我係 Wendy 啊，今日同大家介紹一套我哋三康嘅二手單位，三房兩衛，106平方，業主依家開價係89萬噶。呢個小區位置位於下個浪漫鎮近2期，樓下食嘢好方便，樓下出門就有美宜家啦、藥房啦、錢大媽啦，各種生活超市，而且返我哋香港好方便，有直達返荃灣太子嘅車。1蚊雞931仲可以去到珠海拱北口岸，去澳門好方便。18蚊 T91可以去到港珠澳大橋，而且開車10幾分鐘可以去到順昌大潤發購物廣場，開車20幾分鐘仲可以去到珠海山姆會員店啦。你住喺呢個屋苑食嘢啦、買餸啦，衣食住行完全唔使擔心噶，出門就有車返香港，落樓就有嘢食。而且呢個小區環境十分清幽，比較安靜嘅。而家我哋上個單位睇下啦。而家我哋上到嚟呢個單位啦，一入門係一個到頂嘅實木鞋櫃，上面可以放雜物，中間可以放鎖匙、裝飾畫都冇問題。佢收納空間都比較大，呢個鞋櫃已經做咗到頂嘅。我哋睇下個單位，我哋先去睇下個廚房。個廚房佢做咗一個比較厚實嘅玻璃推拉門，佢係做咗 U 型廚房，上面係吊櫃，下面係實木櫃。佢留咗抽油煙機煤去做個位，到時你自己可以裝返上去。仲有一個雙星盤，佢嘅生活露台睇起身都好大㗎，到時你可以放吸塵器、掃把、拖把、生活用具、洗衣機，到時你都可以放喺呢度。我哋睇下飯廳同客廳。飯廳同客廳佢係做咗餐客一體嘅，到時呢個位置你可以放一個6至8人嘅餐台都冇問題。我覺得佢個燈做咗好有設計感，好似啲鑽石咁樣，幾好睇。客廳嘅寬度係3米半，層高係2米8嘅，佢嘅風格比較簡約，有少少歐式嘅風格。一個全新嘅梳化、電視櫃，所見即所得，你所見到嘅嘢，到時業主都唔會帶走嘅。我哋睇下個陽台，哇，佢個陽台都幾大嘅，夠晒用。佢仲留咗洗衣機嘅位置。陽台嘅景觀好似一幅畫咁，而且今日嘅天氣好好，藍天白雲，可以睇到別墅景啦，田園景啊、山景都可以睇到。而且呢個小區環境比較安靜嘅，唔會好嘈有雜音。平時坐喺呢度飲下茶睇下書，其實係好舒服。我哋睇下嗰個休息區，呢個係公共洗手間。公共洗手間佢基本都做齊咗啦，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、玻璃推拉門、花灑，仲有一個採光窗，做到光色分離嘅。我哋睇下客房，第一個客房，第一間客房呢，佢係有10個平方嘅，到時你可以放個1米半嘅大床，左邊可以放一個衣櫃，佢做咗個飄台，佢個景色都係望原來嘅，真係好舒服。呢個景色好似一幅畫咁樣。我哋睇下第二個客房。第二個客房佢係比較細嘅，佢係有7個平方，或者你可以放一個1米半嘅細床。你唔放床，你可以做工作室啊，或者多功能房啊、書房都冇問題。佢都係做咗個飄台。我哋睇下個主人房。主人房佢有一個洗手間，佢都係做咗光色分離嘅，鏡櫃啦、馬桶啦、洗手台啦、玻璃推拉門、花灑都係有嘅，仲有個採光窗。我哋嚟到主人房啦，主人房佢係有14個平方嘅，佢放咗一個1米8嘅大床，呢個大床都係全新嘅。到時呢個位呢，呢個左手邊呢個位可以放個衣櫃，三邊落床位都好闊。我哋睇下景觀，佢都係望原來景。平時你坐喺主人房呢度睇下書、飲下茶，再睇下呢個景色，呢個景色真係好靚，一啲遮擋都冇。睇到別墅景，好舒服。呢個景真係我都好鍾意。呢套單位就介紹完啦。
3房兩衛106平方，業主依家開價係89萬嘅，全新裝修未入住過，別墅景無遮擋。如果你有興趣，可以聯繫客服手機揾 Wendy 為你訂做一條專屬嘅睇樓路線。下期再見，拜拜。